咁另外第三樣嘢要講咧，就係話喺日本租車啦。嗱，呢個島上邊咧90%嘅車咧都係啲車仔，好細架嘅車，即係我而家挨住呢一架啦，呢架車仔。咁呢架車咧就係之前咧就已經係租定㗎啦，啊！咁咧佢嘅價錢咧就唔貴喎嚇，我4日咧先至係澳紙161蚊啊，一分錢一分貨啦。咁喺日本揸車咧係需要有國際車牌嘅啊。好啦，咁呢啲車咧就係事先咧喺網上面 book 定㗎啦。咁啊，無論你 book 邊一間都好啦，通常咧都係一啲蚊型公司嚟嘅啊。咁咧佢哋喺個機場裏邊咧係唔會有一個 counter 嘅啊。99% 呢啲嘅 rent a car 嗰啲 owner 或者話嗰個 service provider 咧，其實咧佢就駐紮咗喺機場附近5公里個範圍裏邊嘅嚇，一個非常之小型嗰啲住家式嘅鋪頭。咁你要攞車係點咧？咁你喺第度去咧，你梗係喺嗰個 International Airport 嗰度 arrive 啦。然之後咧行過去 Domestic Terminal 嗰邊，其實條路好短嘅，即係你睇指示牌啊，即係唔係咁嚇人嘅，因為呢個島係一個好細嘅地方，佢嘅機場都細嘅。行過 Domestic 嗰部分，咁然之後咧去佢嘅11至14嗰個閘口。咁究竟 exactly 係邊個閘口咧？就係通常你租車嘅時候啊，咗佢嗰張 invoice 就會話俾你知咧，你點樣攞車嘅。你要好小心咧睇定嗰啲資料啊，因為咧喺日本呢一度咧，連佢哋嗰啲接待處啊 information 嗰啲啊，都完全唔識英文嘅，大家溝通都好難嘅，所以你一定要之前喺你張 invoice 睇清楚